好，我要扮開翻先。呢個係我嘅學校 send 嚟嘅書嚟嘅，太大聲啦，唔好意思啊！真係好開心，我特登要將所有電話裏邊嗰啲咧，因為我電話係得100-200㗎咋，你睇下，哇！我又讀書啦！我唔知點解細個我唔中意讀書，但係我大個好中意讀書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安聲咯，我試。譬如好多學緊日文嘅人，佢哋講唔到恥ずかしい嘅字，係啦。我會買模型，雖然我唔係講得 perfect，但係我喺日本都有好多人誤會我，以為我係日本人。哇，真係好多好靚嘅，你睇下啲顏色好靚啊！最中意顏色嘅。カラフルが大好き。呢個其實點解佢會送嚟嘅？我有喎，咁神奇嘅。我講咗話我有嘅咯喎。哇，你睇下，我一啲都唔，其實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，啲人話日文係咪好難啊？我好少講難呢個字嘅，唔係我叻，而係你講成日都講難，咁你點進步咧？我係咪好倔啊講嘢？我對自己講噶，我真係好少講話日文好難。咁如果難，英文咪仲難，係咪啊？蘋果、練歌啊，唔好講呢個。有啲漢字我哋香港人一睇就識，但係你英文全部都唔識噶，所以其實日文係一啲都唔難噶。今日就係想大家分享一下，我而家呢個 course 係影翻我好唔好？會唔會影翻我好啲啊？